我哋可以一齊幻想一下，我哋身邊有一個好朋友，佢啱啱經歷人生一個好大嘅挫敗，好傷心，流緊淚嘅時候，我哋會做啲乜嘢呢？可能我哋會可以好溫暖咁俾一個擁抱佢，我哋可以靜靜坐喺佢身邊，好有耐性咁等佢去分享佢嘅故事。如果呢個唔係我哋嘅好朋友，係我哋嘅小朋友嘅時候，我哋又會點呢？其實可能我哋係會喺度心諗點啊？你喊完未啊？你又喊？又或者我哋會指住個小朋友望住佢，同佢講：你好同我收聲啦嚇！如果唔係，我就會乜乜乜乜㗎啦。好啦，我哋再轉一轉，當我哋經歷挫敗、傷痛嘅時候，我哋會點呢？可能我哋會叫自己唔好諗啦，又或者我哋不斷用其他嘅方法去麻醉自己，遠離呢啲嘅痛楚。但係其實呢樣嘢都係我哋忽略緊，我哋真係經歷緊嘅傷痛。大家好，我係 Benny 歐文浩，係一個註冊社工。有時都會心諗，點解我哋家長對小朋友會特別苛刻嘅呢？或者對自己都係特別苛刻嘅呢？原來我哋作為家長，我哋好多喺成長中一啲未完成嘅願望、達唔到嘅目標，我哋心入邊不知不覺累積咗好多壓力同埋焦慮。當呢啲焦慮喺家庭系統入邊，我哋係不自覺將佢傳咗俾我哋嘅下一代，喺我哋嘅仔女身上。呢個都係我哋對佢哋苛刻嘅一個源頭。喺呢個課程入邊，我哋除咗會學習家庭治療理論，同埋去學習點樣實踐依附理論之外，自我關懷呢個體驗亦都會貫穿於整個課程入邊。透過自我關懷，我哋學識更慈悲去面對自己嘅不足，去面對自己未能完成嘅事。當我哋能夠慈悲面對自己，我哋都能夠慈悲去面對我哋嘅小朋友。